嗱，咁啊非常之多謝冼老闆啊，接受我投入嗰個專訪啦。咁啊，冼老闆，你因為呢個抽緊呢個題材咧，其實個概念幾時有咧？係啦，幾時開始有呢個概念？香文呢個咁嘅有香文5-6年前咧，5-6年前有呢個概念嘅。哇！咁佢咧就一直係研究抽緊啲歷史。係。咁啊，到係幾時開始咧？就拍葉問前傳嘅時候咧，佢就喺片場突然間同我傾，喂，我有個題材你敢唔敢拍？佢真係問我敢唔敢拍？因為點解咧？佢話佢曾經真係揾過啲老闆咧，其實好多都冇興趣。理由咧，原來佢話俾我聽咧，女性嘅電影咧，其實一般嚟講嘅風險咧係好大嘅。即係以女性做主導嘅電影係好大嘅，譬如你如果嗱，因為呢個歷史人物係啦，係歷史人物係啊，就係如果話唔係女性咧，就好多愛情片，愛情片就得啦。但係如果歷史人物做女性咧，其實風險比較大。第一嗱，譬如你話拍佢係講言情嘅，咁又唔到題啦嚇。係咯。講動作嘅話，女性動作通常都係唔係即係以女性為主嘅動作咧，梗係唔夠男性賣座噶嘛，係咪？佢又咁講同我講，咁因為咁我話。我諗，因為我細個讀書都聽過秋瑾，我都幾欣賞佢。咁我跟住佢俾咗劇本，跟住俾一大沓秋瑾嘅書俾我睇。哇！咁我真係翻嚟睇，真係睇嘅，睇完。即係邱禮濤真係好有心啊！好有心。即係因為你去點樣去一個組織好一個題材故仔，一個歷史嘅故事，咁搜集晒所有資料。真係，原來佢唔係話自己咁虛構嘅嘢，係咯。原來佢有成20幾30本，佢俾咗幾本我啫，佢驚我睇唔掂啊！佢就俾咗本漫畫版，佢驚我漫畫版我一陣攞去睇，佢驚我睇唔掂，就俾本漫畫版抽緊我先。咁我睇完，因為我其實都對抽緊少少認識嘅，但係咧我睇咗個抽緊生平咧，我就真係好尊重，好尊重，同埋覺得佢寫個劇本寫得好好，係好好點解咧？呢啲叫主旋律，主旋律一個客寫得唔好咧，其實年輕人會睇。即係比較抗拒。咁如果寫得太過係離題咧，冇歷史人物咧，一定好多人有不同意見。咁咧就事實出嚟都有好多不同意見啦嚇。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寫得好好，能夠將抽緊每一段重要嘅事蹟，包括佢細個唔紮腳啦，譬如一早嫁咗人嘅時候，都同丈夫有唔同意見啦，爭取讀書啊、學功夫啊，跟住又夠膽一個人去日本啊。示威就俾政府打，翻到嚟就咁。其實好短嗰114分鐘裏面咧，佢完全表達到出嚟。當然有譬如抽緊去咗日本2次，佢只係寫1次啦嚇，即係寫唔咁多噶嘛。你都排你都知道。但係我覺得真係將個抽緊嘅生平係真係由細到大。我自己講，我雖然唔係電影人，但係我覺得能夠咁樣寫到咁咧係真係好難得。係。佢同阿 Erica 即係阿李敏啊，係兩個精心嘔血嘅。咁係，即係我睇完我就好感動我就，佢淨同我講喂嗱老實呢套咧就唔係葉問，佢話輸嘅機會咧就大過葉問啦。佢淨係咁同我講明嚇我先啦。係。咁我都話你都夠膽，你叫我拍你機。嗱。因為點解夠啦？咁啊，冼老闆啦，不嬲都係第一支持電影啦，同埋咧佢係好有眼光，提拔啲新人啦。咁就 Rose 啊，杜宇航啊，咁即係喺一部咁嘅呢部咁嘅製作，佢比較上偏鋒啲嘅題材，咁亦俾機會啲新嘅演員多啲經驗啊咁。嗱咁啊，問下 Rose 啊，你喺戲入邊係演過咩角色？有咩難度嘅挑戰咧？今次其實都真係難嘅，即係對一個新人嚟講都係一個幾好嘅挑戰同一個學習，因為我喺入邊嘅角色我叫做復生，咁我係飾演一個啞巴嚟嘅。係。咁哇！我冇對白，冇對白，全表情。係啦，表情。因為一開始一出場，其實我係一個童養媳嚟嘅。咁就講即係以前古代女性會有呢一種即係童養媳呢個情況出現啦。咁我係俾抽緊救咗，咁就做咗佢嘅貼身丫鬟，之後就一路其實係睇住抽緊，即係佢嘅成長，亦都係改變咗復生嘅好多嘅睇法。因為佢本身又唔識字啊，咩都唔識，但係抽緊咧就話，即係點樣女仔都係即係需要有學識，要去識多啲嘢，咁就喺抽緊身上其實係學到好多嘅。係啊。咁
杜宇航咧喺戲入邊，你係飾演嘅咩角色咧？徐錫麟，徐錫麟就係一開始喺邊度咧？喺同秋瑾喺日本相識嘅。咁本身徐錫麟就喺日本係一個教書嘅，一個好有學問嘅一個人。咁本身係好欣賞秋瑾啲詩詞同埋已經係喺第二度已經聽聞呢個人物㗎啦。咁好想認識嘅。喺日本度認識之後，大家係一個共同嘅志願，之後就再翻去中國。啱㗎。係。咁喺拍攝嘅過程之中即係杜宇航。咁因為今次都即係同以前嘅角色，因為以前嘅角色好鮮明，即係已經知道係動作㗎啦。咁但係今次喺呢部戲入邊完成咗之後，有咩得着，或者自己覺得個經驗嘅過程係點咧？係咯。咁呢部戲嘅文戲咧，同埋啲台詞其實幾大量。你真係好彩啊！俾嗰啲多，哇咁長，仲要要求係國語去講晒，咁全部都係 master 去拍嘅。咁大家即係想個戲係連貫啲嘅。咁即係之前準備係咁背對白之後再去對再埋位拍嘅。叫你打就容易啲啦，係一個好好嘅磨練。係。因為作為一個演員，一定要即係要乜嘢都要嘗試，爭取個機會，尤其是文戲咁，對於新演員嚟講更加要一個磨練啲。導演都講佢兩個進步咗好多嘅，係嘛？對白好多，你講國語喎。咁老闆就呢部戲嗱，即係個題材好清晰啦。咁有冇率先透露下，有邊一場戲你真係覺得會感動到觀眾？其實講文戲咧，我只睇嘅，我都係大男人我都感動嘅就係秋瑾講嗰一句説話，佢話慈禧太后用一己之福換嚟一國嘅災難，但係有邊個可以用一己之福去換犧牲自己去為咗整個國家咧？佢話淨係我嘅孩子溫飽咧係唔夠嘅，佢希望千萬嘅孩子溫飽嗰度咧。佢因為講呢句説話，其實佢就拋夫棄子，離開佢條革命嗰下咧，黃奕喺度個個都即係唔係叫我秋瑾嘅後人都喺度喊得好犀利喺呢套戲嘅時候，所以我覺得呢啲對白咧係，我覺得導演寫得好好啊，即係連我都大男人都有啲感動，有啲感動，真㗎呢個真㗎，呢段好感動。部戲有冇動作啊？有都好多㗎，其實有。係咯，就講下啦嗱，你講下啦。我主要同對手嗰場就係同七哥咧，洪欣欣哇，洪欣欣打啦，洪欣師傅勁啊，好多嘢咁喺現場，同埋好認真咯，好認真，同埋每個動作其實都我哋拍攝嘅時間都好長嘅，每個動作都係剔好多次先力求完美啦，因為七哥佢自己都係有翻咁。即係地位咁樣啊嘛，所以佢唔會交行貨，所以好認真去拍，所以我都受到佢感染。係嘛？有冇邊場動作嘅你特別啲？哇！真係真係用盡晒自己所能。有冇邊一場戲特別精彩啊？其中一 part 係拳腳對打嘅，咁由兵器轉到去拳腳嘅。咁係因為難係咩咧？我哋平時都喺呢啲咁嘅硬地打啦，佢哋喺個沙地度打，所以打嗰陣時咧係比較冇咁容易平衡，同埋啲位就冇咁準嘅，所以大家打嗰陣時就比較嘥體力啲。嗰度我覺得係最正。呢套戲咧，因為秋瑾係文武雙全嘅，咁我淨係教黃奕打都教咗6個月。咁佢冇人會相信黃奕打到嘅，但出到嚟咧，佢覺得係黃奕打得好好。第二咧，佢打嗰場咧，我哋係要加插咩咧？就係唔係就咁普通打，又有揸兵器啦，冇兵器啦，揸唔同嘅嘢，即係雙槍啊，用2支長槍做兵器。因為我同小紅哥做動作設計嘅時候咧，就已經諗過，既然呢套戲係有動作，咁一定唔可以輸入在前，葉問已經喺前面啦。差咗我哋嘅招牌差噶嘛，所以我哋就度咗啲新鮮啲嘅。因為點解一套戲雖然係主旋律，但係其實咧佢係一個深入淺出，即係用淺白手法令到年青人都中意睇，但係帶到個愛國意識。所以動作方面咧，我哋其實都唔少嘅。譬如佢咁有一個同樣唔識功夫，因為秋瑾教到佢識打，最後都仲要打大輪。咁其實整場嚟講，佢只係打咗2場。
同埋今次都有好多爆破，好多爆破。一個場面咧，其實我哋因為又要有炸彈，又炸藥，又話啲馬炸到飛起咁，好彩就冇死到嚇。即係其實呢個場面我哋擺好多心機。咁佢打嗰場咧，真係最難嗰啲咁樣喺沙地咧。其實我哋都幾驚嘅，因為點解？你就算有啲領導係啲威也都好，一跣落地下就傷就扭傷。所以呢場其實每一個都幾辛苦。佢小妹妹又要夾開張凳，夾開嗰個情去打人，即係都幾得意啦。但係一定係我自己覺得係有教育意義，而係有一種觀眾中意睇嘅元素喺度嘅咧，又唔係話談情説愛。咁所以我覺得邱禮同阿李敏咧，真係功不可沒。唔係最大都係投資者支持。咁有邊一場動作戲你自己係最難度最高？哇！真係自己咬實牙根都要啊！同埋因為今次有好多係一啲真係對我嚟講係啲高難度嘅動作啲，即係可能有啲要威也去輔助，即係可能要跳到好高啊，或者係喺啲半空去做一啲動作。咁我記得有一個係好得意，係要逼苦攻。即係咁樣兩邊跟住逼苦攻。咁當然呢個佢哋安全就一定要有威也。咁啦，我因為第一次試呢啲嘢嘛，我上到好驚喎。我喺度頂住啦，咁佢哋話：喂，阿 Rosa 你可以唞一唞㗎，其實我哋仲 set 緊嘅。我話點唞啊？隔離啦，因為隔離其實仲有另一個演員同我一齊做，咁佢就話：你試下放鬆啦。我話嚇點樣放鬆啊？咁條威也喺條腰度。佢話你一放鬆咧，你個人就好似個手咁咧無重狀態咁樣放上。我話嚇咁咪即係咁樣接埋咯。哇好恐怖㗎喎，咁樣望住下面。咁佢就話：你試下啦，你試咗你會舒服啲嘅，你唔使隻手 hold 咁耐。咁然之後嗰一場完咗，再落翻去就繼續打咯。但係嗰一場完咗之後，我就嗰日成日都食唔落嘢。因為佢第一次喺12尺高撐住兩邊牆，你即係逃避啲清兵。係啊。咁其實一個女仔未試過咁高咁樣望住下面，仲要雖然話有威入，好長安全啫，都驚啊！撐人哋撐鬆啲咧就冇咁攰，佢頂到行。整出嚟咪好似小兒麻痹咁啦，手軟腳軟。咁啊，李老闆講下秋瑾主角呢次嘅演出啦，你自己即係對佢嘅評價又如何？我咁樣講，我同黃奕合作咗好多次，亦都睇過佢好多戲。我覺得佢呢套戲咧真係扣人心弦嗱。我唔係因為套戲自己出品，而係我好欣賞黃奕，不論佢喺動作啊，或者佢投入啊。我最記得一場就係佢擺低咗啲仔女睇緊木偶戲，跟住行開。其實佢離家出走，攝咗封信俾嗰個即係老公，同佢斷絕關係。佢又唔想害佢喺度走嗰場咧，一路走又喊，跟住回憶佢當初點解要犧牲小愛完成大愛。喂，你記住，佢要演繹咩咧？第一，演繹一個好賢妻良母，演繹一個好孝順嘅女，要演繹一個好剛強嘅女戰士。又要演繹一個喺佢當佢媽問佢：你係咪革命黨嗰剎那咧？其實嗰種表情咧，其實導演係最讚賞，因為好自然。點會咧？即係嗰啲感覺咧，黃奕今次嘅演技係一流啊！好，哇，正。咁喺部戲仲有冇邊度你想提出補充下多啲啊？其實我覺得讀者更加了解，即係支持。即係好多電影都講即係我個人比較直啲嘅就，佢唯一瑕疵就係唔夠長，雖然已經114分鐘，因為其實仲可以加啲嘅。但係其實 overall 咧，我覺得真係唔敢講近乎完美嘅，每個演員都做晒，盡晒力。好簡單，秋生。係。其實佢飾演一個小官李中學，但係你睇得到佢係文戲嚟嘅全部。其實佢拍嘅日子唔多，10日鬆啲嘅啫，12日嘅。但係其實成套戲咧，佢整咗一個好嘅火花。主要嘅對白就係佢同秋瑾嗰個對白，我覺得其實演員同埋都要爭一個人，就係鄭嘉穎。其實以前我好少睇鄭嘉穎做戲，但我發覺佢即係如果我有機會頒獎咧，佢肯定提名最佳男配角㗎啦。因為點解佢真係有少死？我希望我同阿秋瑾撞埋一齊，所以幾套戲咧係一套點講咧，就係好有娛樂性、觀賞性，而係真係達到咗我哋嘅目的，就係想俾下一代
邊個係抽緊？嗱，我哋而家呢代知道抽緊啦，但再下一代其實唔知嘅。係啊。咁等於我哋知道葉問，其實未拍葉問之前咧，我話咩？有99%人唔知葉問嘅。但係我希望呢套咧係第二套葉問，女版葉問抽緊多啲人知道佢係邊個。好，嗱咁有一樣嘢特別提出嘅，咁咧呢個等阿冼老闆答嘅，就係咧喺個過程之中咧，其實去送審咧係有啲阻滯嘅。咁啊嗱，呢個阻滯咧就係有啲人誤會係嘛？有啲人誤會，但係咧阿冼老闆咧係經呢個電影嘅係咪發展基金啊？電影協會就去上訴，最後通過。係咪啊？即係講下個簡單講下個過程。簡單個過程。係啦，就係我哋拍呢個時候咧，其實已經攞晒批文，有個抽緊嘅疾酸出嚟。就其實我哋講嘅，我哋揾咗9次，親自揾咗9次，但佢每一次咧都話有問題，每一次都要親自見老闆。我哋唔講咩原因，都反對。咁咧，但係咧，我哋覺得因為呢個抽緊係國家嘅人物，就唔應該某一個後人嘅。咁我哋同電影局咧上訴提出，咁除咗電影協會啦，同埋其實好多朋友都同我哋寫信去電影局解釋，電影局最終接納咗我哋，亦都後來有抽緊嘅其他後人出嚟支持。我哋叫呢位老人家睇片，你話我哋套片有乜人物啦？好簡單，我哋叫佢睇片，由北京美亞去叫，浙江天棚叫，我哋去叫，佢都唔肯睇，但就話套戲唔得。但係我哋叫咗抽緊其中啲後人，同埋最開心抽緊最老資格嘅後人，102歲嘅黃惠慈老人家親筆題詞話呢套戲係好好，咁嚟支持我哋。咁所以其實由打到即係我一直都冇出聲，譬如有人解啊，我哋都唔出聲，直至到揾晒所有支持者睇過套片，知道真係咪？因為上次係9月21 100個傳媒喺杭州睇嗰套片，個個都大讚。佢哋嘅名義係咁嘅，就係文戲係鋒利感人，動作係精彩激烈。嗱，佢咁樣嘅，唔係我哋講嘅，係啲記者講嘅，即係每句6個字。咁我哋就好開心。咁即係覺得我哋呢年紀其實受盡好大壓力嘅，因為嗰位老人家咧不斷寫上電影局投訴，最終電影局都諒解咗，睇嗰條片，亦都叫美國嘅抽緊後人，湖南、廣州、上海嘅抽緊後人睇過晒，都同意係得一個肇慶嘅抽緊後人，即係所謂其實嗰啲唔係後人嚟嘅，佢抽緊個哥個孫啫，即係侄孫啫。但我哋嗰啲係抽緊嘅女啊，同埋抽緊個妹抽情個女102歲，同埋佢個女成家特登喺上海過去杭州睇片，睇完之後咧真不提。一陣可以俾張相嚟睇嘅，因為呢個係我哋成張相可以俾你睇。102歲揸住支筆，震下咁寫辛亥革命100週年，恭賀電影《英雄略》抽緊公映，100歲老人黃惠慈，即係呢個我哋好感動，就係仲錄埋錄像喎，因為佢本來喺上海咧就想去杭州，但係因為佢臨時真係入咗醫院，咁就佢叫我哋咧去醫院訪問佢，影個 DV 喺現場播埋，佢話我哋作為抽緊後人咧係好感動，有人出錢出力，仲拍啲咁，佢都認為有風險嘅電影，歌頌我哋嘅先人，我哋應該係感動感激。咁所以咧就只係得一個抽緊後人咧係對我哋有意見啫，其他咧我哋真係好感動啊！係咪有一個人反對都唔可以開？其實唔係嘅，佢又冇權反對嘅，係佢誤解咗自己有權授權嘅啫，但係其他個個都比佢更有權嘅。咁所以電影局就最後冇理會到佢。就照俾我哋公映，但係電影局都提我哋，因為你係電影啊，即係呢套電影啊，係抽緊，盡量希望抽緊每一個有關嘅人都唔好抗議，就對大家都好。咁我哋就不下9次，如果你係9次都冇誠意咧，Erica 都親自去過，美亞嗰兩個卓伍同埋黃秀琴都親自去過，天壇嗰個老闆都去過。如果你咁都話冇誠意，我都話但係問題，我哋好唔理解，你片又唔睇，但係因為佢話我哋冇攞佢授權，因為佢點解咧？佢有一樣嘢佢要我哋，當時我接觸時，佢要我哋咩？要寫到抽緊個老公豬狗骨，但係我哋唔寫得，因為抽緊個老公即係抽家嘅後人仲喺度噶嘛，我哋點寫得個豬狗骨？因為佢覺得喺佢印象中，黃平君係二世祖呢個真嘅，但係二世祖唔等於佢唔錫老婆，
二世祖都好錫佢老婆。根據我哋同阿香港查嘅事實咧，佢係只不過同老婆意見唔同，一個就為國民。如果對白嚟講，我生出嚟就大少爺，我冇辦法噶嘛，唔係我想噶嘛，我係冇做大官嘅本事，你唔好逼我做大官。咁呢個係冇錯嘅喎。咁但係佢一直資助秋瑾都係亦都係真事。咁佢點算知佢嘅？咁即係佢有去飲花酒。當時封建時代做大少爺飲花酒係好普通嘅基本動作嚟嘅，但係佢識我哋俗稱講識返屋企，識顧家。第一史實裏邊講咧，佢臨死都希望葬喺秋瑾隔離。咁你話佢愛唔愛秋瑾咧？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要我哋寫到佢知咁，譬如寫到秋家係幫好多嘅咧，我哋真係做唔出。同埋佢有個要求就要現場全程監督我哋拍攝咧，我諗你都唔可能接受嘅，係嘛？所以其實呢個我哋忍咗辛苦同阿香港即係含羞忍辱咗1年零2個月，去完成呢套戲都得。阿老闆投資出嚟仲要含辛茹苦，係到9月20號，嗱我9月我攞到公映證，佢仲喺9月13號寫信去電影局再投訴，電影局都叫你不如再同佢講多次啦。即係其實一電影局係好嘅，今次電影局好支持我哋，我都好多謝電影局就係佢真係明事理，即係話唔需要一定係某個人，就佢只係想我哋咩咧？佢想話你最好如果你能夠每一個秋家嘅後人或者有關嘅人士都讚咗呢套戲，咪好啲咯。咁所以我哋亦都事實我都因為尊重後人，佢雖然唔係秋瑾嘅後人，亦都係秋瑾嘅親屬啦。咁我都希望邀請佢哋做顧問噶嘛。咁但係事與願違，咁我哋冇辦法啦。起碼我而家5個出嚟，5個都話好嘅。連最高佢個姨媽都話好嘅，因為點解其中一樣嘢多講咗，佢係秋瑾死後30幾年先出世。秋瑾死嘅時候，佢阿爸都得5歲，佢點可能知道秋瑾咁多嘢咧？因為律師同我講係唔可以接受佢噶嘛，佢你接受佢你死緊嘅，因為秋家真係而家有秋家人出嚟啊嘛，你接受咗秋家人啦，哇！你話我公話我阿爺係咁，我咪死緊係咪先？所以其實我哋真係接受唔到啊！其實你都未試過拍片，會1年之內由佢鬧、由佢寫、由佢成，而唔出聲。哇！老闆真係忍辱負重，真嘅我都算真係忍辱負重啊！要祝你成功，哇！真係呢個用心良苦啊！真係好慘啊！呢句好，一直都唔敢出聲。有咩戲想有邊一類戲種你想拍？其實自己其實好多都想，因為始終新人又冇話特別話某一個角色，其實樣樣都想試。咁好似之前咁，我哋嚟緊秋瑾10月中就上啦。咁之前都有拍葉念琛導演，佢有套《猛鬼愛情故事》。咁我喺入邊即係都第一次嘗試呢個片種，即係拍一啲輕鬆嘅片，但係又有啲算係鬼片嘅戲。咁嗰套就 Halloween 上，咁到時我都唔知有冇時間翻嚟香港睇，即係都係算係即係時裝片嘅新嘗試嚟。好好玩？好玩㗎喺入邊，即係但係因為講去旅行，咁所以就做團友咁好開心。咁嗰次就真係完全冇動作咁樣去拍完成一套戲，咁都幾好玩。咁嚟緊返國內拍嗰2套。以我所知都係有動作戲，咁我其中一套我試過個造型嘅，其實係你 icon 咗啦嘛，動作。係啊，但係我其中一套我試咗個造型就係好得意嘅，即係好可愛嘅一個女仔，但係都係識功夫，咁所以自己都好期待到時即係去拍攝嗰套戲。一套要反串扮男裝。OK 喎，咁即係咩嚟緊有啲咩戲種你會想試下？除咗打，其實咩都想試，除咗打，想試下啲唔使打得咁辛苦啊啲，咁咧想輕鬆啲，即係其實我都想試多啲係現代嗰啲戲，即係時裝片啊，想試下。有冇邊一位你想合作嘅導演？合作嘅導演其實好多喎，因為真係新人好多，我其實都想同多啲唔同嘅導演合作，即係學多啲嘢咯。